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溏心蛋，一個唔可以缺少嘅配菜，容易整。Let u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我係大叔。嗱，今日我會整嘅呢溏心蛋。嗱，你可以話佢係配菜，但係你好多嘢。你好多道餸，你冇咗佢咧，硬係差少少嘅。拉麵、台式嘅滷肉飯或者控肉飯，冇咗佢，硬係好似差啲嚇。咁你話佢係主角，佢唔係啊。嗱，拉麵佢一定唔係主角啦。咁但係你冇佢，又硬係唔知點。咁你話有陣時整熟蛋，即係連個心都熟埋嘅，好多時但係我哋又唔食噶啦咁樣。你話當然啦，有細路仔咧，我就唔係好建議俾溏心蛋佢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大人嘅溏心蛋就真係冇辦法，有佢咧就成個拉麵都好似好圓滿咁啊！即係嗱，我至少我個人啦，咁所以我好多時好中意整嘅。咁佢唔難整，佢好快就整完㗎。因為佢係半熟蛋，佢就唔可以擺好耐，唔可以話我整一次擺1個禮拜，佢做唔到。咁所以咧，佢一定要快。靚正，咁我咧就咁啱就要整啦，咁當然係，咁梗係唔可以少得同你哋分享啦。嗱，喺我講點樣整個溏心蛋之前，阻你5秒鐘時間。嗱，如果你睇我個頻道，你仲未訂閱嘅話，麻煩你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嗱，等我而家即刻俾你哋睇下究竟溏心蛋有幾咁容易整。Let us begin。嗱，首先咧，我哋要整咗汁先，因為汁要攤凍先可以去醃嗰啲蛋。咁其實咧，嗰個汁咧就唔難整嘅。咁但係咧，最好咧就煮咗佢先，因為你落嗰啲材料咧，你個蛋係已經唔熟噶啦。咁浸佢嗰個汁咧，最好咧就係煮過滾嘅，咁就會好啲啊。我會建議咧啲豉油啊、味淋啊嗰啲咧就用個量杯一次過，咁咧就容易啲量啊，就唔會出錯。其實咧個份量咧就係因人而異嘅，你中意甜啲落多少少糖，你中意鹹啲咧就少啲糖，咁啊隨你。但係咧我呢個配咧就係好似拉麵嗰個味嘅，所以你煮嗰個汁嗰陣時你會聞到陣味，好似以為係煮緊拉麵嗰個豉油味拉麵嗰個味啊！咁清酒咧，咩清酒牌子都得嚇。咁就用清酒就唔好用米酒啦，要落水啦，跟住糖啦。糖我呢個係茶匙，所以你會見我落幾個，因為3個茶匙等1個湯匙。所以咧，你如果有湯匙咧，就你用湯匙。咁我懶，咁我就咁用呢個入面嘅茶匙就去筆嚇。咁咧個汁咧可以煮用2次嘅，即係你今次醃完啦，跟住你下一次之後咧，你可以滾翻佢，記住要滾翻佢。之後咧，你可以再煮多次蛋。咁你煮完之後咧，如果你話2次咁少啊，第3次咧就唔可以再整蛋噶啦。你咧可以咧去煎雞排，跟住咧就淋呢個酒落去咧，就去煎乾佢，咁咧就會變咗醬油味嘅雞排啊、雞翼嗰啲咧好食嘅嚇。但係咧就唔可以再整蛋，只可以咧最多整多1次嚇。咁我咧就會建議2次之後咧有乜嘢咧你就唔好再用啦。咁整多1次都唔係好嘥錢嘅啫。嗱，因為頭先落咗糖，你而家煮佢咧要攪一攪。如果個糖咧唔係聚咗一齊咧，就會燶㗎。咁所以咧就攪勻佢啊。咁之後咧個醬咧個豉油呢個汁咧一滾咧就要熄火擺喺側邊攤凍啦，就唔使話一路滾你最緊要係成個煲入面呢啲咁嘅醬咧係煮過高溫煮過咁就得噶啦。咁因為你煮得越來越熱咧，你一陣攤越耐先可以擺落去醃嗰啲雞蛋嘅。咁所以咧就將呢個一滾咧一大滾你就熄火，就擺埋一邊就得。中間要搞多1-2次，因為啲糖咧要盡量要確保佢啲
糖溶咗喺個豉油入面。如果唔係咧，你見到一陣個煲底會有啲窿咗，或者有焦糖咁樣咧，嘅味咧就會個味會差啲嘅嚇。跟住整完呢個醬之後咧，你就攞另外一個煲凍水，就已經落啲蛋落去，咁就可以喺度再繼續煮啦。嗱，其實咧整蛋咧好多人話喂，我個溏心蛋失敗。嗱，其實咧我個人咧就以前試咧就係覺得係兩個原因。第一個咧，你煮完溏心蛋你攞出嚟之後唔好即刻浸冰水，因為你就咁攞出嚟攤凍佢咧，你以為就咁攤，其實佢有餘溫就繼續煮緊嘅。咁所以咧嗰個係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你冇去攪嗰啲蛋。嗱，一陣我話俾你聽。嗱，你見啦，而家佢一滾我就熄火拎走啦。凍水落蛋，咁如果你話你驚難剝殼嘅，你可以喺個蛋一邊尖一邊闊噶嘛，闊嗰邊用嗰個大頭針吉個窿咁又得跟住咧，你或者即刻浸冰水，有啲人就話得，但係其實我就覺得個蛋靚咧就 OK 嘅啦。呢度落少少鹽落去嘅嗱，跟住咧呢一個步驟咧就好緊要啦。嗱，你要攪一攪佢嗱。攪嘅原因咧有兩個嘅，咁咧首先咧就係你咁樣攪咧，就希望嗰個蛋咧就轉完之後咧個蛋黃會去翻中間，咁你個溏心蛋咧就會好睇好多，同埋搣嗰陣時咧唔會話搣到個邊係嗰個蛋黃，咁樣就唔靚啦同埋會穿嘅第二個咧就係你咁樣攪咧話會好剝啲嗱，都係嗰個啦。最緊要咧就係個雞蛋咧就要靚嗱。如果你係喺譬如去香港咁咧，你可以揀雞蛋嘅，咁啊最好。但係好似我美國咁咧，一買要買1打，甚至好似我咁，我係買5打蛋嘅一次。咁所以咧就冇得揀嘅。咁所以你見我剝雞蛋咧會有啲冇咁靚咧，就會剝得冇咁好嚇。咁跟住嗱，冚蓋煮滾佢。水一滾就轉細火，跟住煮4分鐘。嗱，其實咧就4分半鐘嘅，但係咧因為你如果較鐘咧，你4分鐘跟住再行過嚟熄火，咁你再擺佢落冰水度咧就差唔多啦。咁你就唔好較到咁悶，話我較到4分半鐘，咁你就會變咗5分鐘啦。其實就煮咗嗱，你見佢係好細火嘅，少少泡泡咁上嚟嗱，記住煮緊嗰陣時咧，預備定個冰水咁咧就一嚟咧就擺上嚟，就擺落去冰水度浸，咁樣咧個蛋咧就唔會繼續煮，咁你個心先會夠，即係可以做到溏心嘅嗱。記住係其實總共4分半鐘，但係記住煮咧就較個時間較4分鐘好啦。嗱，我而家先剝第一隻，我即刻切俾你睇。你用呢個方法整啦，嗱，你攪嗰個蛋啦，跟住咧煮4分鐘，跟住擺落冰水拎出嚟，佢係溏心蛋嚟㗎啦。你睇下刀上面黐晒蛋黃啦，係溏心蛋。我俾埋近鏡你哋睇嗱，但係就咁咧冇乜味嘅，咁所以咧你會食譬如食拉麵或者食嗰啲台式滷肉飯咧，佢會攞去滷嘅，咁但係台式滷肉飯咧佢抌落去滷咧就會變咗係熟蛋，我就唔中意食嘅，所以我就用翻呢個揾個保鮮袋入住佢啦，跟住咧就落嗰啲汁擺落去之後咧就換翻個細兜嗱，大兜去擺咧，你個口開得大啲就唔好咁容易倒瀉，跟住換翻個細兜啦，咁你個細兜嗰啲蛋同個汁咧就會可以聚埋一齊好啲嗱，跟住咧就擺落雪櫃雪8個鐘啦，跟住之後咧就可以食㗎啦。咁嗱，個蛋可以擺喺雪櫃大概2日，因為佢係中間係生嘅，我就唔建議擺超過2日嘅嗱，就係咁簡單。如果我煮到你都一定煮到啦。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個頻道，撳個鐘仔，咁下次煮食嘅時候你就冇錯過啦。希望下次煮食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